呢條手鐲我當時真係唔想同個靚女寄嘅，因為我知道佢100%會同我寄翻嚟嘅。你睇下依家咪同我寄翻嚟咯。我哋先睇下條鐲先，佢係一個辣羊綠嘅顏色嚟嘅，濃度非常之高，非常有氣場嘅，非常貴氣嘅一條。你睇佢成個肉質都係非常之細膩嘅，成圈帶呢種淡淡嘅綠底，跟住再配埋一種辣羊綠色，仲係比較協調、比較柔和嘅一條嚟嘅。我當時同佢講啦，你啱啱大學畢業，其實唔啱戴呢種咁辣色嘅手鐲㗎。好似呢種嘅話，仲係要有一定閱歷、有一定氣場嘅靚姐嚟戴嘅。咁佢唔信啦，佢同我講一定要綠嘅。咁我同佢講，你要綠嘅，咁你可以揀啲金絲羊綠㗎嘛，係嘛？比較清甜少少嘅顏色，或者係嗰種飄少少羊綠嘅。咁佢又聽人哋講啦，一定要呢種羊綠色嘅。呢種呢，佢係保值比較貴氣啲。咁佢就話一定要呢種綠嘅，就係呢種深綠色嘅。咁我拗佢唔過啦，我就寄俾佢睇啦。跟住呢，佢收到貨之後呢，帶上手影咗張相俾我睇。我一睇之後呢，就知道啦，真係同佢一啲都唔搭，因為佢太後生啦，呢條手鐲咧太成熟啦，就即刻同我寄咗翻嚟啦，就老老實實咁揀咗條冰情嘅手鐲。真嘅，我哋揀手鐲嗰陣時咧，就咩年齡段呢，一定要戴點樣嘅手鐲？好似呢種呢，仲係要有少少閱歷嘅，成熟少少嘅靚姐去佩戴佢先至啱嘅。如果你都中意嘅話，喺評論區同我扣個1，我同你睇細節圖。我係阿喜，感謝你嘅關注。